命運嘅引爆點，從破產邊緣到死亡商人，好耐以前，即係1833年10月21號，瑞典斯德哥爾摩一個工程師家庭有個男仔出世，佢就係阿爾弗雷德諾貝爾。由細到大，諾貝爾個身體都唔係幾好，成日病，但個腦就轉得特別快。佢冇咩點返學，主要靠屋企教同自學。細個就對化學、文學同語言有好大興趣，精通瑞典文、法文、俄文、英文同德文，係個聰明仔嚟㗎。不過佢嘅童年並唔平靜，佢老豆生意失敗，成家要走去俄國聖彼得堡揾食。喺嗰度，諾貝爾終於有機會接受正規教育，仲跟咗個厲害嘅化學老師。呢段經歷好似幫佢打通咗任督二脈，將佢天生嘅好奇心引導去咗一個好危險但又好重要嘅領域——爆炸物。嗰個年代，歐洲工業發展得好快，開礦、築路都好需要強力嘅爆炸物。當時最常用嘅係硝化甘油，威力好大，但極之唔穩定，好似紙未被馴服嘅怪獸，掂一掂，搖一搖，甚至溫度變化大啲，都會自己爆炸，搞出好多嚴重意外，死傷無數。諾貝爾親眼見過呢啲悲劇，佢立定決心要發明一種可以安全控制嘅炸藥。佢同佢個細佬，仲有幾個助手，就喺實驗室度日搞夜搞，經歷咗無數次失敗。最慘痛嘅一次發生喺1864年，佢位於瑞典嘅實驗室發生大爆炸，包括佢親細佬在內，總共5個人當場炸死。呢線新聞一出，全城高動，傳媒同街坊都鬧到佢飛起，話佢係科學狂人、死神科學家。政府更加直接禁止佢喺市區範圍內再做實驗。你可以想象諾貝爾有幾咁自責同難過，但係佢冇因此放棄。佢覺得如果就咁放棄，咁細佬同其他人嘅犧牲就會變得毫無意義。於是佢將實驗室搬去咗梅拉倫湖上一艘平底船度，繼續默默研究。命運總係中意喺人最絕望嘅時候俾你一線曙光。終於喺一次偶然嘅機會下，諾貝爾發現，如果將硝化甘油吸喺一種叫硅藻土嘅穩定物質裡面，就可以製成一種好似麵團咁嘅固體。呢種新物質平時點撞擊、點擺放都好安全，但只要你用雷管引爆，佢就會釋放出驚人嘅威力。就係咁，世界上第一種可以安全運輸同使用嘅炸藥——黃色炸藥，喺1867年誕生咗啦。呢個發明可以話係改變咗世界。礦工可以更安全、更有效率咁開礦，工程師可以穿山劈石、興建鐵路同隧道。工業發展嘅速度因為佢而大大加快。諾貝爾靠住呢個發明同之後一系列嘅改良炸藥，成為咗一個超級有錢人。佢嘅工廠開遍歐洲同美國，成為當時世界上數一數二嘅軍火商。但係佢發明嘅炸藥亦被各國政府大量用嚟製造武器，用喺戰爭之上。最神奇嘅轉捩點發生喺1888年嘅一個朝早，諾貝爾睇報紙嗰陣，突然嚇到成個人跌咗落凳。報紙頭版大大隻字寫住死亡商人逝世，原來係記者搞錯咗。諾貝爾摸住份報紙，個心好似俾針吉咁痛。難道第日大家淨係會記得我發明殺人武器？呢個誤會深深刺痛咗佢個心，令佢決定要做件令全世界都記得佢係幫到人嘅大事。於是諾貝爾偷偷做咗個溫暖嘅決定，佢立咗份好特別嘅遺囑，將成副身家920萬美元，即係而家超過20億港紙啊，全部攞出嚟成立基金，設立5個大獎：物理獎、化學獎、醫學獎、文學獎同和平獎。
最特別嘅係，佢寫明呢啲獎一定要頒俾為人類帶來最大好處嘅人。你話係咪好有心思呢？一個發明炸藥嘅人，最後竟然用自己嘅財富去獎勵推動和平同進步嘅人。自從1901年開始，每年12月10號就係諾貝爾爺爺離開嘅日子。瑞典斯德哥爾摩嘅音樂廳都會舉行盛大嘅頒獎禮。得獎者除咗會拎到閃閃發光嘅金牌同精美證書，仲會有超過800萬港幣獎金㗎。你知唔知有幾多你熟悉嘅人都同諾貝爾獎有關？好似你睇過嘅《哈利波特》作者羅琳，就係受諾貝爾文學獎得主啟發先開始寫作㗎。仲有發現青蒿素嘅屠呦呦婆婆，用佢嘅發明救咗成100萬個瘧疾患者，成為首個獲得諾貝爾醫學獎嘅華人科學家。諾貝爾爺爺用佢嘅一生寫成咗一個最美麗嘅故事。佢教識我哋，生命最閃亮嘅光芒，唔係來自爆炸嘅火花，而係點樣用自己嘅力量照亮整個世界。由細個中意睇書嘅病弱細路，到發明安全炸藥幫助工人嘅科學家，再到設立獎項鼓勵後人嘅慈善家，佢嘅故事話俾我哋知，與其擔心點樣被世界記得，不如諗下可以為世界帶來啲咩美好嘅改變。睇下夜空入面嗰啲閃閃發光嘅星星，話唔定第日你都會因為某個奇妙嘅發明或者感人嘅作品，企喺斯德哥爾摩個頒獎台上，成為下個為人類帶來希望嘅小星星呢。記住啊，每個細路仔心底裏面都藏住一顆可以改變世界嘅種子，只要你用心灌溉，佢總有一日會發芽成長，開出最美麗嘅花朵。